今日又整嘢食，厚面皮。我哋今日又整意粉，嗰啲意粉係啊，如果你煮呢個意粉，你想平價啲，咪用培根代替咯。嗰個呢個都30幾蚊啊！呢嚿呢嚿嘢太肥，阿婆話唔好要抌咗佢。呢嚿嘢30幾蚊，阿婆話抌咗個肥豬肉佢。咁多蛋啊！我呢個唔要啦。生豬肉做咩食啊？生豬肉都食嘅，陰公。陰公。真係好多油啦，咁樣仲多油。咁樣仲唔多油？聲都唔俾出。有啲油油，頭先炸啲油咁樣撈佢。嗰啲油使唔使滾啊？滾唔滾都冇乜，都啲熱嘅。咁樣啊，跟住啲意粉真係煮完一撈咁啊，食少少啦。劈啲腥味啦，夠。劈聲啦，起碼跟住一大邊啦。大咗得，大咗得。我唔怕，一餐跟住撈啊哦，咁樣淥啊，咁啊嗰啲蛋生。加啲胡椒，唔係曬，加啲芝士。哦，芝士，又跟住再加啲意粉水，嗰度喺加拿大嗰啲養老院都係食呢啲人。唔係啊，邊有好啊？邊有咁好呢啊？個係養老院嘅鄰居嘅我呢啲。呢啲嘢喺收火啦，買啲油。等佢一陣間整。佢哋仲未嚟啊，乾噶咯喎啲意粉咁乾嘅。會地製水啊，呢個係地製水加咗。好香啊！哦，好靚啊！啊，快唔落啦，等陣。有嘢食。哇！